大家好，我係 Nancy 湯唐鳳考啊！今日好高興見到你哋咁多位人為咗呢個遊民所嚟抗議，我哋一定要團結，團結先至係我哋嘅力量。所以咧，今日係好凍，但係我都知道你哋個個都有出嚟嚇，記住。我哋一定唔俾佢哋喺我哋呢度喺呢個流民所㗎，因為咧呢度係對我哋係唔好嘅，唔安全。咁我哋要一路繼續都會有呢啲咁嘅發動出嚟。你哋如果聽到我哋日後有嘅咧，我唔該你哋都係一定要嚟出席，直至到佢哋係唔喺我哋度起啦，咁我哋先至散隊啊！咁啊，再多謝你哋今日支持。我哋個區，我哋個個都係需要呢個區，你唔好有個遊民所，佢哋可以喺細度開起，我哋唔係話唔中意，不過咧呢個係唔係一個好地方啊！我多謝你哋各位咁冷嘅天氣都有出嚟支持我哋，多謝多謝。